係咯，改變仲有一位。今日咧，我哋嚟翻唔係翻啊，嚟到呢個完美生存咁啊。如果有都算係原始觀眾嘅話咧，咁如果大家應該都發現到咧，我係鏟咗之前第一個嘅完美生存，即係跑兩集嗰個啦。因為嗰個地圖咧，我搞到亂晒啦，唔知點解。因為咧嗰啲，哎呀，咗落嚟先。咁啊，我都係唔多講啊。咁我哋即刻嚟開始啊，調翻視角先。OK，哇！睇下呢度嘅地形就唔太好喎，冇一粒。咁啊，我哋望下其他地方睇。唔係嘅話，真係要。哦，又飛過嚟呢度，仍然都係冇嘢，咁真係要重開地圖啦。睇下級別。OK，我翻到嚟啦，咁呢個終於係一個幾好嘅地形。咁呢個係黑橡木雲地形，呢度好多種嘅樹啦，有橡木啊，又有嗰度白樺木啦，呢度有黑橡木，嗰度呢度應該係沼澤地形，呢度應該係黑森林啦，嗰邊有櫸木啦，隨時。咁啊，打嘢去打樹，咁啊。OK，咁我整翻一把稿，鏟都整一開下，呢個好快拔到鐵，呢個冇錯嘅，跟住冇包隻 Chris 都唔會咁衰笨嘅。OK，咁我整翻一個肉，跟住整一把石劍，再石稿，再整好隻，擺翻一個肉喺度。我發現真係好啱。佢做乜頂住咗喺度？OK，咁樣睇嚟呢度揾唔到鐵。我腳啲石，哇！你嚇到咁我哋要睇嚟要換一個地方，咁我哋走翻啲嘢先。呢度嘢都水，呢個都係一個完整。好，跟住就蘑菇，蘑菇嘅混合。好多蘑菇，綠個蘑菇，打下啲花。
哇！有熔岩啊！即刻。哇你！哇呢嘅嚇死我啊！我見到粒紅色嘢喺度整個火板，喺度掘啲煤。火把仲要資源火把，我有鐵啊，好快。又有鐵，真係好幸運。佢呢度都有鐵。廿粒啦，好多啦已經。會唔會第一集就全部鐵裝？哇！真係好，喂，你唔好嚇我啊！啲排啲嘢驚啊！哎呀！真係嚇到我瀨尿啊！頭先嗰下，有隻 creeper 啊，都有 creeper 聲。嚇死我喎！嗰粒嚟嘅有 creeper，嚇到啊嘛！點啊？整兩粒煤炭落去。呢度隻雞又有礦洞喎，咁但係我哋唔需要礦洞，因為我哋呢度。你話會唔會第一集就全部鐵裝？咁啊，梗係等我鐵片啦。哎。
燒鐵呢段時間你個眼膜啦，整翻個最重要嘅我用黑橡木畫翻已經有多木係咁我要整一個石應該係一首充滿希望嘅歌，咁佢都屬於係EDM 或者玩 Dream Pop 啦。咁就呢類型嘅歌可能香港咧唔係咁難，即係可能有啲 indie 嘅中意呢類有好勁嘅，咁但係香港少啲，咁就我自己聽落亦都覺得哇好跳喎，好活力啊！夜晚即係呢首歌啦，連我都會想轉做一個即係 morning 嘅咧，去叫醒自己，跟住都想去跑，咁就揀選咗呢個咁希望嘅歌曲嚟講。其實真第一首單曲咁就有一個即係好光芒嘅希望，開始開心正面啲嘅喺度，咁即係想帶一啲正面啲嘅俾大家。咁其實呢一首歌咧，作曲就係張子堅同 QT 啦，作詞就係藍奕邦。點解會揾嚟佢哋一齊合作嘅？其實因為唱片公司俾咗一個好好嘅幕後功夫，咁佢有音樂總監啦，咁佢就其實喺事前出歌之前，甚至其實簽公司之前已經同我溝通，即係去了解嗰個人係諗咩嘅，我中意咩歌嘅，我想表達啲咩嘅咁啊，出個公司當走，中就係好多元素，咁佢就今次收到呢一份 demo 係 feel 啱你呢一面，咁佢就再組成一啲人話俾你聽啊，呢啲人係適合有呢個元素，佢可以譬如南美軍呢個即係希望或者啲好少女嘅詞可以喺入邊可以發揮得好好，咁就揾嚟呢一個版本。我推薦嗰個歌就好似那個片邊咪有隻蜘蛛啊，好似係蜘蛛喎，冇睇錯啊！整個輪係咪冇啊嘛？咁啊，我哋擺得完我哋就試啦。快啲燒埋，係燒嘢即刻被所以揾嘢着翻個鐵胸甲，第一季就咁啊，第一集應該大概就係咁啊。OK，咁啊，如果中意我嘅片嘅話，記得喺下面撳 like。如果咧，我唔記得咗我個片，我唔記得咗。如果中意我嘅片嘅話，記得喺下面撳 like，唔好而家訂閱。如果想追蹤情況嘅話，記得撳埋下面嗰個小鈴鐺，我係陳哥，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